好，第1994年第52條。咁呢條問題呢，佢講嘅呢就係有一個 sector 裏邊啦，咁有一個圓形嘅一個 sector 嚟嘅。咁呢個好明顯係1/4個 sector 啦，因為呢個係90度。嗱，咁其實個圓形呢係咁樣嘅，應該畫翻出嚟。OK， 咁啊而一個 sector 裏邊，咁佢就話 RAB、RBC 同 RCD 呢其實一樣嘅，跟住問翻你，咁究竟 X 係幾多啦？得唔得？咁樣我做呢一條問題呢，我會咁樣睇嘅，我會睇A、O、D 同埋我假設呢點呢做 E 呢 A、O、D、E 呢，我假設佢係一個四邊形，得唔得？咁我知呢個係90度嘅話呢，我係知道埋呢兩個係幾多，咁就 OK 㗎啦。OK， 嗱，咁樣我首先呢就會去睇翻 AC 呢個 R 啦。AC 呢個 R 呢，因為呢，我哋知道佢 AB 等於 BC R， 亦都係 CDR 啦。其實即係三個係一樣嘅話呢，咁而如果咁講呢，呢度係佔成個 R 呢2/3咁多嘅長度㗎嘛，得唔得？如果呢個成條係我當呢條成條係咩好呢？當 A 嘅話，呢個2/3A 嚟㗎嘛，呢個 R 嘅長度得唔得？咁而係嗰個 R 嘅 ratio 等於個 angle 嘅 ratio 㗎嘛。咁而成個 R 就係90度嘅話呢，咁而2/3個 R 嘅話，呢度咪就係60度咯。我哋用 R 嘅 ratio 逼到入邊角度嘅 ratio 㗎嘛。OK。咁好啦，如果呢個60度，嗱我哋唔好再睇 R 啦，咁跟住我哋畫翻條直線落去啊。咁呢度同呢度係一樣㗎嘛，因為兩個都係 R 嚟㗎，兩個都係 radius。OK， 好啦，咁如果兩個都係 radius 呢，咁剩翻呢兩個角度一樣，咁減翻60度之後，再夾翻逼翻嚟呢，大家會睇到，咦，原來係一個全等三角形嚟㗎喎。咁 anyway 啦，咁啊總之係60度咯。咁我哋如果係用呢個方法呢，咁樣睇，咁逼到呢個60度啦。我哋用 similar 嘅 approach， 咁樣睇呢個DOB 呢個三角形，我哋都可以逼翻呢個度係90度啦，呢個角度亦都係60度嘅。OK， 咁而我哋知道呢個角度60，呢個90，咁其實個圖形咪好似變咗做咁樣咯。60，呢個 X， 呢個90度，咁呢個四邊形，咁內角係360嘅啫，咁減翻嗰啲90度同160度兩個加埋一齊呢，就120度啦。咁90度自己加埋一齊，咁啊要係360度喎。咁210度減翻360度呢，我哋知道個答案其實就係150度啦。